你好，請指教。希望你今次成功啊！多謝你，多謝先。中文，就唔可以真，唔可以真。我如果有機會選咧，我一定選你，即係關心啲民生嘅嘢啊嘛。嗰2個月嚟，我跟住好多地區嘅區議員同埋其他嘅地區嘅領袖到處去，我深深被佢哋嘅熱誠、佢哋嘅能力係感動到。我提出全民寫政綱，因為香港係屬於每一個香港人嘅。謝謝你支持。而家要為民請命喎。錯，你政綱請你指教係咯。大家都發聲為香港。我俾到呢個參與嘅權利俾大家。你會貧民不勝續上啊！一見得。我知道我哋嘅選舉制度係1200人嘅選舉委員制度，大家手上未必有選票，但係大家肯定心中有想法，心中有票。我哋希望喚醒香港人嘅支持，請大家將心中嘅一票以手上1元嘅方式捐出1蚊，支持我嘅選舉活動。我希望大家可以簽名支持我。大家每一個簽名就係我心中嘅一票。好希望做到嘅嘢，就係將社會我哋各個方面嘅力量，將我哋700萬人嘅心咧凝聚起嚟，呢個力量咧確實好大。所以我仲係希望講一句説話，就希望咧我哋齊心一意撐香港。多謝大家。